各位好，歡迎嚟到大象電視台。今日係2026年嘅3月2號。咁咧，我就想講下河馬響2025年5月28號嘅短片。咁佢上載咗兩段短片嘅。咁咧，第一段片就係話有個男人跟蹤佢哋啊。咁嗰個男人咧就話自己跑過嚟揾鹹白同埋河馬。咁佢係河馬關注組4.0嘅人。咁其實佢咁講咧，對佢有啲不利嘅，因為佢話專登嚟揾佢，咁嚟到揾佢之後咧，又話唔係跟蹤佢，咁呢樣嘢係自相矛盾咯。咁呢樣嘢係呢個男人嘅一個敗筆。其實我都建議咧，市民唔好喺個街度咧再鬧佢啊，或者攞相機影佢，因為其實佢哋兩個人咧係好情緒化㗎。如果佢哋情緒激動起嚟，真係會打人㗎嘛。咁對啲市民嚟講咧係會造成傷害啊。我唔會去同情鹹白同河馬，亦都唔會因為呢個原因叫大家唔好跟蹤佢。我唔係保護佢哋，而係保護市民，因為佢哋不停咁受到滋擾啊，或者俾人辱罵啊。咁其實咧係對市民不利咯，因為佢哋係非常之傷風敗德嘅人啦，可以話係。但係都唔可以我哋走去私自咧，走去鬧佢啊，甚至或者係打佢咁樣，絕對不能嘅，絕對不能咁樣嘅。呢個係對佢市民旁觀者嘅好處着想。咁就第二段片咧，就係都係同呢個男人有關啦，就係條題目叫做條社會人渣。其實河馬同埋鹹白先至係社會嘅人渣敗類。咁佢哋好鍾意將事情咧倒翻轉講。咁啊，河馬開始有少少激動啦。咁啊，都去走去避開呢個男人嘅。咁啊，鹹白無意中咧就留低一啲犯罪證據。點解咧？因為鹹白話好唔好打嗰個男人，但係又驚影低咗資料，影低咗影片俾人哋喎，即係影低咗犯罪證據。咁鹹白係唔係教唆他人犯法咧？教唆河馬犯法咧？即係佢又想犯法，但係又唔想俾人影到。咁佢其實個人都非常之狡猾啦。咁而鹹白個人咧係一個跟紅頂白、欺善怕惡嘅人，因為見到對方比較強大，就唔敢亂咁嚟。但係再對上嗰次嗰個女人咧，就弱質女子啦，佢就勸阿河馬咧走去打人喎。咁啊，河馬攞把遮去打人哋咯。咁其實鹹白咧，佢有一個宗旨，我相信就係精人出口，笨人出手。佢有啲自以為聰明，但係最後咧，咪就係自己受害。佢以為靠把口可以引誘到河馬去服侍佢，但係河馬都一樣咁狡猾咯，所以先至落得佢哋成為呢個嘅過街老鼠啊。咁之後河馬就諗住揾個保安，
但係保安咧就唔受理，因為話嗰個男人企嘅地方咧唔係歸佢管啊。所以話鹹伯同埋河馬咧真係掃把星，係麻煩製造者咯。因為有親佢哋出現嘅地方咧，都會有麻煩製造咗出嚟嘅。就算唔係啲人當佢哋過街老鼠咁樣去鬧咧，都會引起好多問題嘅。佢哋會帶俾人哋麻煩嘅。咁咧，最後鹹伯又話叫河馬有啲大型商場啊，大型商場就有啲好多保安啊，咁樣就唔使驚呢個男人會走啦。佢哋冇諗過自己點解會落入一個咁嘅困局，落入一個喺街度周圍都俾人鬧。咁倒翻轉，會唔會一啲好友善嘅人啊，好熱心助人嘅人，會喺街度無端端俾人鬧啊？即係佢要諗點解自己俾人千夫所指，係有原因嘅。因為佢哋做嘅嘢係影響緊好多人啦，而且引起咗人對啲二奶嗰種諗法。咩意思？就係好多女人嚟破壞人哋家庭，其實河馬咪成為一個樣板咯。當人見到河馬嘅時候，就會聯想起呢啲二奶啊，或者破壞人家庭，又或者係搶人身家嘅人，總有一樣中㗎。佢唔係二奶，因為佢嗰個河馬識啊鹹伯嘅時候咧，鹹伯個先老婆已經離開咗啲世界啦。咁佢係屬於搶人資產嘅一個女人咯。咁可以話人人得而誅之啊。咁但係喺呢個現代社會就唔可以話用武力或者係拉佢去祠堂啊審判。個問題係佢嘅所作所為雖然係唔可以用法律制裁，但係會引起人嘅憎厭咯。咁及後咧，佢哋都發生咗一啲案件啦。我相信都係有兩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就係佢哋有好多矛盾爭執啦。河馬係因為發現鹹伯已經提供唔到咩價值，就要離開，就繼而爭吵，導致咗有案件發生。其實仲有一個遠啲嘅因素，有一個原因就係佢哋兩個不停咁受到市民嘅辱罵咧，個心理壓力非常之大，咁最後會爆煲咯，會壓力過大之下咧就會引爆呢個計時炸彈啦。就好似讀歷史咁，好似世界大戰都有遠因近因，可能係一個暗殺活動就係一個近因，而遠因就係一個民族主義啊、軍備競賽咁樣。咁我哋喺研究呢啲社會事件發生嘅時候，都可以用到歷史學嘅方法嘅。咁今日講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拜拜。